咁啊今日翻嚟嚟咗迪士尼啊，而家就6點幾啦。我諗住喺6點幾先嚟咧，咁就睇煙花前可以玩到幾多嘢咧。咁啊，我今日悶啲唔知做咩，不如嚟挑戰下呢一個咧就好。咁我哋試一分詞，而家到咗入口，我入去過咗保安先。好啦，咁大家睇下前面情況咧，係好多人走緊嘅而家，所以我係希望大家玩嗰陣咧係每一個都半個鐘內啊，即係唔使太耐啊。咁因為好難走人真係，你冇一個係入去啦，真係得個成幾個。除咗我，係而家好難走啊！我哋入 flow 成個時間係59分。我已經喺度已經聞到水嗰陣 chlorine 味。為了大家的安全，請全程坐好，不要把手、胳膊。佢譬如喺右邊條，今次冇，直接係左邊一條入去。我冇坐過車頭啦，通常坐中間。啊，入去啦！哇！我自己個坐晒成排，係人冇人，翻返嚟。自己個坐晒咁爽。好啦，咁前面一少人咧，我哋要玩得第二輪，第二輪都係10分鐘啦，13分而家。好啦，今次我哋坐係3號嘅。果然出到嚟咧，個天咧仲未黑嘅喎，竟然。雖然而家6點半啦，咁我啱啱睇咗個 app 咧，其實而家最近嘅係食咗嘢先。係，咁呢個就我個餐啦，呢個係呢個係海鮮烏冬嚟嘅。咁佢有得揀另外一個選擇就係叉燒烏冬啦。咁呢度係有2間嘅，一個係飯嘅，一個係麵。咁我係好微媽麵㗎啦。我呢個餐咧我飲我叫咗杯茶啦。我明平時想問下你，出太大杯飲茶。咁我覺得幾平嘅，迪士尼嚟講，因為佢本身呢個餐咧就150啦，叉燒嗰隻係140。咁我會員七五折之後就變咗112咯，所以100個少少食我係好開心嘅。咁啊同埋我覺得幾抵。好食嘢啊！大家睇下介紹下先。呢個係蟹柳啊，呢個係有啲魷魚喺度啊，有啲海帶喺度啊，好大條蟹柳咁樣講，佢超大條。跟住有隻蝦，呢度有隻蝦，有隻鴨臘貝喺度，有粟米，跟住烏冬係底，都幾好。同埋啱啱食嗰嚿魷魚咧，佢好新鮮，同埋我覺得好爽嘅咯，即係佢唔會話係好硬或者咬唔開啊，佢係真係好食嘅魷魚。其實呢個都因為我之前用過呢個超好食。如果你諗唔到話咩燒紅圍你嗰度你唔識食拉麵嘅話咧，因為之前係烏冬啦，自從呢間開翻之後咧，小紅圍你咧就係得拉麵咯，呢度變翻有烏冬咯，所以如果要食烏冬就過嚟呢度啦。唯一唔好呢度係室外嚟嘅咯，即係呢度雖然冷氣啊，不過唔係室外嘅咯，係室外嘅咯，得啦唔緊要啦。因為我覺得值得㗎咯，超好食啊！呢間每次嘅烏冬，啲湯又係咩都係，就算叉燒一係呢個海鮮都好食，真係超正。不過最出色都係呢個豬骨湯咯，好似未飲過呢隻嚟啊！因為尤其海鮮咁咪有因為呢隻面海鮮嚟㗎啦，咁有海鮮咪有豬骨味啊，超好咯！佢豬骨味咪鹹到流咁嚟，呢個係有少少海鮮嗰種甜味喺度。好啦，咁食完飽之後咧，就嚟玩我好耐冇玩過嘅呢個飛碟，揾一個排隊嗰條長龍喺邊先。咁太耐冇嚟，因為佢之前咧就係因為維修啦，咁就而家整翻好，而家到 Space Mountain 維修咯。咁迪士尼係輪流維修啊，咁喺入邊行到好耐，兜翻個圈去嗰邊應該。佢呢個就同小飛象一樣啦，都係咁玩，不過呢個係多好多架船咁啊，可以裝多啲人。同埋咧，佢呢個
過我哋係每架船係有2排嘅位嘅，即係一架係最多可以坐4個，唔係好似小飛象咁，淨可以坐2個，所以係我覺得比小飛象好好多。咁就大家見到咧都好快到我哋噶啦，即係過完呢一輪，下一輪就到我哋。咁個職員就會俾你個號碼你啊，唔似小飛象咁樣得揀位，係今次係職員分俾你話坐邊個位啦。咁我今次又坐8號咯。但係呢個係一上一個啦，睇翻全帶先。同埋我覺得呢個係比小飛象玩好多嘅真係。咁而家我哋玩第2輪啦。今次坐尾椅16號。我唔記得同佢講啊。坐呢個飛碟嗰陣咧，佢下面其實係有風嘅咯，即係有冷氣吹住隻腳㗎，唔驚，即係唔驚流。係涼好多啊！呢個銀寶揸到，開心啦！嚟拉上嚟，大隊，再上，數字要最高。OK， 快好多呀！咁大家睇下城堡嗰邊，而家咧7點半，哇，企晒人啦已經。其實今日而家7點半咧，人流企喺睇煙花咧，唔係太嚴重，因為而家仲有好多路可以行，佢坐晒側邊或者最中間嗰度啫，唔係好似平時咁係鋪滿晒條大路啊，所以今日算好彩。可能睇嚟快手啲啦，因為咧今日咧係早閂咗嘅，所有都係8點半閂啦，而家7點半咧我要快手啲。我想請問有邊個話係15分鐘㗎？佢係特登等晒全部人先放架車出嚟喎，而唔係架車完咗之後即係直接過嚟喎。佢係少人到咧，等晒滿晒先可以走喎。好，咁我玩得一鋪鋪唔生過。冇人同我講過夜晚係快好多啊，好似比2倍速啊！即係我平時玩慣咧係慢少少，今次係超快先至。夜晚係好玩好多㗎。我啱啱做到 high 咗，但係玩得好，太好玩啦！我以為係啲職員懶得轉咗，其實。走車啦！而家又多翻啲人，因為就係佢坐埋啊，多翻啲人。好，咁而家就趕過去玩 U 字啦。而家咧就55分，咁後仲有咩3分鐘。係啊，我已經見到啊，嗰邊係冇人企嘅隊尾，即係下一輪就到我啦。快少先！哇，咁好嘅職員，啱啱我一位啦，佢話有得俾我揀位喎，我冇自己嗰架坐晒成行，認真㗎，我坐尾啊，我坐尾2啊，我想坐尾2，我真係坐晒成排，好熱啊，一人真係，哇，超值得㗎今日，我好耐冇試過迪士尼，超暢通，係幾乎。超暢通嗰隻，唔使排，咩唔使排嘅，即係排1-2輪就到喎，係超爽啊！可能喂今日早餐，不過哋超開心嚟啊！我買咗好似，哇！有人嚟玩，係冇人嘅而家。咁而家12分啦，即係玩埋呢個啱啱好走嘅。我發現啊，仲有時間可以玩埋降落傘啊！啱啱好玩埋佢啊！10分鐘啊，18分，仲有一個喺呢一度其實。好啦，原來單人嗰個俾人攔住咗。
行呢度。喺呢度特登有個人寫低即係臨山之前咧，最後嗰幾鋪有個人會寫低有幾多個人喺度，即係排緊隊，咁啊 cut 龍咯會。係啊，而家截龍啊！我哋呢一個係全日最後一鋪嚟啊！好彩啱啱職員封咗條排隊線啊嘛！話唔得，今日太好玩嘅，哇！好神嚟㗎嘛！最終我走之前咧，就住揀一隻嚟買，我都覺得Shelly May今次件衫係我最中意嘅，即係呢個係超似4樓半嗰啲水手服，雖然呢個又係水手主題啊，都好似 Lina Bell 嘅，麻麻地啊。Stella Lou 呢件都幾靚，我諗又買佢好啊，定係 Shelly May 啊？最終我買咗Shelly May，佢衫太靚啦！條裙 Oh my God 咩？真係太靚啦！件衫好似整得完全係我個 style。啱啱 O 咗嘴，有嘢送啊！原來而家會員買嘢，而家我要攞住呢一個翻屋企，我袋塞唔落，佢冇得接住啊嘛！如果接嘅話，你要斷嘅。我仲以為上車好多人啦，原來唔係咯，係個個塞晒喺電梯口嗰個門口嗰度，點解啱啱差啲撲低嘅嗰啲人都趕住，即係啱啱我哋喺一個電梯嗰度，佢啲鬼逼住晒，差啲撲低喺度，前面嗰一行得慢，因為在前面嘅人頂住咗喺度，未喐得切嘛，我真係好恐怖睇。差啲掛喺度，又嚟衝一次，攰啊！唔得，因為太口渴啦！我真係太口渴啦！我真係因為我諗住本身走嗰陣買Starbucks，不過佢8點半都閂埋咯。咁係啊，對唔住啊，真係太口渴啦！頂，我快死了！叉電，我叉電，我人要叉電嚟啊！趁未有車，啱啱睇個地鐵話仲有5分鐘。飲到嗰陣先入閘啦〜